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呢個節目啊！又到煮食佬時間，咁今日就同大家咧煮一個四川擔擔麵。咁就點解想整四川擔擔麵咧？咁就其實因為台灣嘅壽司郎咧就早排推出咗一個擔擔麵嘅，我覺得好好食嘅。咁但係咧佢就推出到好短嘅時間咧就冇得再食啦。咁我食上癮，咁所以我就想不如我自己試下整啦。咁其實個整嘅過程唔難嘅。嗱，咁講個擔擔麵先。嗱，擔擔麵其實係呢個四川重慶一帶街頭小食嚟嘅。咁所以咧煮嘅過程其實好快好簡單，亦都唔係啲咩好複雜嘅嘢。咁嗱，嗰個秘訣喺邊度咧？嗱，好多人就係忽略咗秘訣，就喺個雞湯嗰度。嗱，四川擔擔麵其實咧係用花生醬、麻醬，再混喺雞湯嗰度嘅。咁其實雞湯好重要，個雞湯靚嘅話咧，其實擔擔麵個成個湯底好味，咁就成碗麵好好食噶啦。咁好耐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開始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咧就要炸呢個豬肉臊子啊，咁所以加啲油喺個 pan 度先。咁然之後咧就要準備豬肉啦。咁豬肉記得係唔好瘦嘅豬肉，一定係6:4比啊，6瘦4肥嘅6:4比豬肉啊，咁樣炒出嚟就好，因為我哋想炸啲油出嚟嘅。咁豬肉臊子要醃一醃嘅，咁加少鹽啊、胡椒粉啊、麻油啊，係啦，咁就撈，加少白酒啦，撈，咁就搞掂啦。好，咁我哋使倒落去啊！因為我哋要炸臊子出嚟啊！嗱，好啦，你見到炸到咁嘅款啦，見到啲油出晒嚟啦，嗱，啲豬肉啊，基本上見到啲豬油出晒嚟，啲豬肉已經炸到金黃色咧，咁就 OK 啊。咁我而家要加起啲豬油先啊，我知豬油有用㗎，我一陣再用翻㗎會。嗱，好啦，呢個頭先我哋個豬油嚟嘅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個油加熱，然之後將呢個花椒倒落去。有都係用慢火，有都係慢火炸下，呢個好重要。好啦，咁有都喺度炸，直接要炸出個花椒嘅味道啦。因為擔擔麵好好食咧，就係靠呢個花椒嘅油啦嚇。我哋就有喺度慢慢炸，用慢火炸得嘅，唔使理佢嘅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咧就去睇呢個麵啦嗱。今日我用嘅麵係細麵、幼麵啊，咁我一陣抌落去。而家我咧就擺麵落去啊！呢個步驟好重要嚇。嗱，麵咧就好快熟嘅，2分鐘熟。咁所以我同一時間連菜一齊擺埋落去嘅。嗱，睇住啊！好啦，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將撈個醬嚇，咁我哋咧呢個芝麻醬啦嚇，呢個芝麻醬嚇，1斤嘅芝麻醬，你中意可以擺2斤冇問題嘅，即係睇你中唔中意味濃啲咁樣，擺多少少味濃啲，好味啲。咁然之後咧，有粒嘅花生醬啊要，大概1斤咁樣。然之後辣油，嗱，睇下中唔中意食辣，可以唔解辣油得嘅。咁我大概1茶匙嘅麻油啦嚇。然之後生抽1斤。混完呢個之後咧，咁
我哋就要混完之後，混完啲醬之後咧，就係加雞湯。咁啊嗱，雞湯嘅材料咧，我就好簡單，就係雞殼再加呢一個金華火腿，咁啊好簡單。咁啊乜調味都唔使嘅，咁直接加落去。呢個好慢。係啦，咁啊加雞湯落去。好啦，然之後加完雞湯之後咧，就撈撈佢。擺菜喺上面，然之後我哋頭先整嘅豬肉臊子，我哋就再擺豬肉臊子喺上面啦。再加蒜頭、葱、嗱，然之後最重要就係我哋頭先咧整炸咗嘅花椒油。咁啊，基本上呢個擔擔麵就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嗱2碗擔擔麵搞掂啦，咁啊仲有水餃，咁啊今餐搞掂晒啦。嗱，咁啊今集咧就完成啦，我嘅四川擔擔麵啦，咁啊已經整好㗎啦，咁就我可以試食嘅，等試下食先啊，我試下食先。我覺得可以再辣啲，即係辣啲冇問題啊。但係個味係喺度嘅，即係個味就係嗰隻味，但係個可以再辣啲。咁啊花椒油啊都好香啊，個花椒油好香。咁啊麵好好食，個湯好正啊！哇，正湯！哇，個湯正，真係咁啊再試粒水餃先啊，咁我浸落個湯度，跟住試一個。正！我可以食成碗咧。咁好啦，今集嘅時間係咁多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記得 subscribe 多支持嚇，拜拜。